淮山健脾咧，大家都知喎，但係淮山同淮山係兩回事嚟嘅喎，千祈唔好搞錯啊！正所謂啊，秋收冬藏，白夜教落啊，呢個時節咧要食多啲有根莖嘅植物，搞好個皮仔同埋個豬腰啊，綿綿力力先 O 雞㗎。嗱，我哋講專業用嘅淮山咧係樹心邊嗰個淮喎，唔係三點水嗰個淮啊。點解咁樣講呢？其實就係佢個產地啦。舊陣時嘅河南懷慶府咧，依家咧就叫做焦作溫縣，有一種泥土咧特別硬嘅喎，逼到嗰啲淮山啊生起上嚟咧係細長細長，而且咧仲要彎彎曲曲嘅，種出嚟嘅淮山咧就好似支鐵咁啊嚇，所以咧啲人就叫佢鐵棍淮山。嗱，你睇下就咁啊，企個大人落去踩啊都得㗎。而且入邊嘅黏液多糖啊，膳食纖維豐富喎，我哋中間嘅運作好中意㗎。而淮山咧係講江浙嗰邊種嘅菜淮山，又大條又直，頂多咧係攞嚟飽肚喎，冇嗰種用㗎。秋冬天咧，我哋廣東人好中意用鮮淮山嚟打邊爐㗎，千祈唔好搞錯啊！專業用嘅鐵棍淮山咧，佢煲完之後啊，粉粉糯糯，仲有少少甜㗎喎。同其他淮山咧唔同一個 level 㗎，試過你就知啦。嗱，呢個咁靚嘅鐵棍淮山咧，我已經放咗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有需要嘅街坊自己去睇下啦。尤其食啲乜心物膠都話接唔住嘅，屋企嗰啲細蚊仔咧又細細唔中意食飯。嗱，八姑呢個視頻你要記得收藏啊，關注八姑，日日有靚湯。